算心中揣着师傅的底，撞破墙的头脑还是没法变聪明。曾经以为学到师傅的本领，却可赤下在江湖中留下一世英名。没想到学做人难过学本领，低头看每个脚印，抬起头去追逐风中的雄鹰。给我风插上风的翅膀，尽情去飞翔。给我泪感受泪的闪亮，苦难的辉煌。给我光带着光的力量，让心去流浪。给我点放纵点的翅膀，空洞的好放。飛鴻，你果然博學多才，機智過人。應天道，你錯就錯在清理地窖鴉片嘅時候，冇好好清理地面遺留嘅鴉片殘跡。而家證據確鑿，你仲有咩好講啊？我可以話，啲泥係你哋帶嚟嘅，目的就係想插贓嫁禍俾我。就算你哋由地窖揾到鴉片，亦係我啲手下背住我做嘅。呢件事同我無關，我係清白嘅。文證不足，仲有人證。應大人，你睇下呢個係邊個？小雨，依拉，小雨，點會咁樣噶？乜你未死噶？我冇死到，嗰一晚我受到重傷，你去揾阿蘇，李伯同張伯就送咗去親戚屋企。我知道，我一定要詐死，先至可以避過應天道嘅追殺，先至有機會揭發佢嘅罪行。好啊，老張李伯，你哋連我都呃埋。對唔住啊，少爺，對唔住啊，少爺。應天道，而家小雨喺呢度就係最好嘅證據。冇錯，今日我嚟就係要指證你嘅。阿依拉，對唔住。
甘心啊！多行不義必自斃。多謝各位街坊。飛鴻嘅冤屈今日能夠超算，寶芝林能夠重開，全靠各位街坊嘅關照同支持。寶芝林今日既然能夠重新開張，我哋一定會盡全力替各位服務，不負各位嘅重望。多謝各位。好，多謝多謝。要記住啊！呢2日翻嚟唔好洗頭啊，唔好掂傷口。得啦，嚟，下一位。唔使急，唔使急，冇咩事噶，企穩啦嚇，好快就到你噶啦嚇。唔使急啊，唔使急。今日一定同大家睇完病為止嘅。你咪喺度阻住條路啦，企起身先啦，企好啦，排好隊啦嚇，排好隊。阿蘇，唔好顧住維持秩序，幫啲街坊睇病先啦。哦，好啊，師傅。姑娘，你而家冇乜大礙㗎啦，我話開啲藥俾你，幫你調理下，過幾日咧就會冇事。好，下一位。嚟到你啦，師傅，你係咪食咗海鮮之類嘅嘢啊？係啊，我食咗蝦蟹啊。係啊，大嬸啊，你嘅身體唔適合食嗰啲嘢㗎，好易過敏㗎，以後啊唔好再食啦嚇。李伯，唔該你俾啲醫過敏嘅藥佢啦，佢輕微過敏啊，幫佢調理一下就冇事㗎啦嚇。呢邊啊，下一位。呢個豬肉嚟㗎，喂，細力啲啊！我係人肉嚟㗎，唔係豬肉啊！喂，哎呀，你冇咁大力㗎嘛，我好痛㗎！哎呦，就得㗎啦，就得㗎啦，何師傅，到我未啊？好，嚟，師傅唔該。所謂力從地起，練功嘅時候步伐一定要穩。譬如話踢腿嘅時候，下盤一定要穩，踢出去個腿只會有勁。嘿，好，呀，呀，呀。
姚祖乖，唔好喊啊！姚祖唔好喊，姚祖你乖啊！你做咩啊？啊！停啊！七哥啊，你而家係教拳定係教氹細路啊？姚祖喊啊嘛！佢喊你抱佢埋一邊氹佢咯，我幫你教啦。哦，阿哥，咁你教住先啦。大家聽住，其實武學咧，亦都冇七哥講得咁複雜嘅。而家我教大家一啲克敵制勝嘅技術。其實學武功除咗勤訓練習之外，最重要咧就係要實戰。而家我教大家啲必殺技。打我一拳，大家睇到啦，呢隻叫二龍珍珠，睇起嚟唔簡單嘅，但係成功率咧係非常低。嚟第二招，嚟啊！係呢招叫撩陰掌，踢我一腳，睇起嚟非常簡單，但係殺傷力就非常大啦。第三招。絕啦！呢一招我梁寬最常用嘅一招，叫猴子偷桃。譬如前面有人攻擊你，打我一拳，後面有人偷襲喎，哇！喂，梁寬，唔使咁重手啊嘛！喂，你唔怪得我喎，係你自己走過嚟啫嘛。爭住俾你搞到絕子絕孫啊！放心啦，你個命根咪喺度咯。係邊人好似你咁教徒弟㗎？教唔晒啲旁門左道陰招。好，咁我唔教你哋啦。以後你哋學唔到蓋世武功嘅咧，唔好怨我啊！唔好咁多廢話啦，幫我湊住佢先啦，我自己教翻啦。哎呀，寶貝，乖仔唔好喊啊嚇！嚟，跟住呢個壞叔叔先，跟住壞叔叔啊，跟住壞叔叔啊！哎呀，瀨尿喎！唔緊要啊，吳子遼大富大貴啊！睇住佢啊！大家聽住，唔好學佢啲陰招，要學就要學黃飛鴻嘅正宗功夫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！好，我哋開始，準備1、2、3、阿芬啊，等我嚟啊！哎呀，小月你嚟得啱啊！湊細路係應該女人做噶嘛，你邊度識啊？小月啊，細路好得意啊！係啊，好得意啊！我哋有一個就好咯。阿歡啊，對唔住啊！哎呀，咩對唔住喎？我係黃飛鴻嘅徒弟，年輕力壯又有衝勁，將來啊，你一定可以幫我生好多小梁寬噶。我一定會幫你生好多嘅子孫。以後啊，寶芝諗每一個人都會對你好好嘅。你唔使再扮失憶，而且可以做翻自己，做翻梁寬嘅老婆。而家我終於可以有自己嘅家啦。呢10誡係我爹留俾我嘅訓誡，亦係我要求你哋大家嚴格遵守嘅訓誡。但係喺我離開佛山呢段日子裏邊，寶芝林經此一劫，你哋各自又遇到唔少嘅考驗。訓誡當中，你哋到底能夠遵守幾多？破戒幾多？師傅，我承認我錯啦，我犯咗第10誡，隨便動武。師傅，我都唔好，個腦轉得太慢，記唔到，我應該受罰。師傅，我一直都將10誡放喺心裏邊噶，不過有陣時咧，理智同行為硬係唔統一噶。我亦都唔知道自己有冇破到戒，不過表面上睇嚟咧係破咗噶，但係我個心咧係唔想破噶。喂，大師兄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不如坦白啲啦，我哋每個人都有動武，每個人都破咗戒。好，難得大家都咁坦誠。其實經過咗咁多件事之後，我又對10誡有咗新嘅體會。啲戒條係死嘅，但係我哋人係生嘅。10誡嘅基本原則喺大前提之下，佢係啱嘅。但係浮生多變，人情難料，所以我哋要謹記呢10誡，遇事靈活運用，配合時代。師傅啊，我完全同意。師傅啊，講起嚟又容易啊，做起嚟好艱難啊。譬如話第10誡啊，不可隨便動武。不過好多時咧，我唔想動武，但係你唔打人，人哋打你，好多人係非打不可，咁應該點做啊？所以話呢啲係一個原則。原則，呢10誡嘅原則係嚟自於一個精神。咩精神啊，師傅？我唔明啊。大家睇下，
精忠報國，精忠報國。哦，係岳飛媽媽寫喺岳飛背脊嗰4個字。冇錯，10屆嘅精神就係嚟自呢4個字：精忠報國。我之所以將呢4個字刻喺匾額上面，就係想大家向岳飛學習，報效國家。弟子謹遵師傅教誨。而家國家內憂外患，我希望你哋大家都能夠成為國家有用嘅棟樑之才。飛鴻啊，你果然目光遠大，你哋徒弟有你教誨，將來必成大器。永琪啊，你唔會係專程喺呢度誇獎我啊？乜嘢都瞞唔到你，我哋主要係提醒你要履行職務啊！我知。師傅啊，咩職務啊？你師傅答應咗我擔任民團總教練。哇，好啊！飛鴻啊，不如你帶埋啲徒弟嚟一齊訓練咧。好，佢哋做副教練，冇問題。好啊，我一定全力以赴啊！好。小月，你點解會喺度嘅？艾麗絲聽日就要落葬啦，呢啲都係佢生前成日用嘅嘢，我幫佢整理下，希望佢可以帶喺身邊。你真係個有心人啊！你咁夜仲過嚟嘅？艾麗絲中意打麻雀，所以買咗副麻雀俾佢，得閒嗰陣有人陪佢打麻雀啊嘛。我並唔覺得佢已經離開咗我哋，佢仲係同我哋一齊嘅。好啦，唔講啦。我做埋其他嘢先。榮大哥，咩事啊？對唔住啊！對唔住乜嘢啊？我一直都好想向你道歉，但一直都揾唔到機會。其實嗰晚黑，我哋咩都冇發生過噶，係我唔好令到你。唔好再講啦，我都唔記得啦。過去嘅事唔好記喺心度。多謝榮大哥。唔多謝，我出去先啦。艾麗絲，你係我黃飛鴻唯一嘅女弟子，就等師傅送你一程啦。艾麗絲，我將栗子樹種喺你呢度，種喺呢度，希望可以令到啲風景好睇啲，亦希望你見到佢就好似見到我姐一樣，希望你永遠都咁開心呢。艾麗絲啊，呢西洋點心係你最中意食嘅，我係專登跟嗰間蛋糕店嘅師傅學整，而家送俾你。你兩個做咩啊？係要搞到大家喊苦喊忽先安樂嘅？阿蘇啊，你種棵栗子樹喺呢度，話咩好風景？邊度有風景啊？咪就多咗棵樹。梁寬，你睇下你啊，焗燶晒，肯定食到艾麗絲去肚屙啦。算數啦。好啦。阿榮講得啱，你兩個唔好再喊啦。我諗艾麗絲亦都唔希望我哋咁樣送佢走嘅。再講，艾麗絲其實並冇死，佢仲係生存喺我哋心入邊。冇錯啊。係啦，師傅啊，艾麗絲唔喺度，我哋又冇咗小師妹，咁不如索性收小月做徒弟啊。意思呢個主意唔錯啊。其實我早有呢個主意啦。小月啊，快啲多謝師傅啊。小月點配做黃師傅嘅徒弟啊？小月啊，既然師傅都開咗口啦，你都係唔好推辭啦。係啊，小月啊，呢啲都係艾麗絲希望見到嘅。不如喺呢度舉行拜師儀式啊！請艾麗絲做見證人。仲有乜嘢啊？快啲過嚟拜師啦！快啲去。艾
大理師，請為小月做個見證。師傅在上，請受弟子小月一拜。好，起身。多謝師傅。小月啦，從今之後你就係我黃飛鴻嘅徒弟啦。佢哋幾個就係你嘅師兄，你哋幾個記住，以後你要當小月係一家人咁看待，尤其係你啊，梁寬。好。小月係你嘅妻子，要特別照顧佢先得噶。咁梗係啦，小月啊，以後佢哋如果有咩對你唔好嘅，講我聽，我唔會放過佢哋嘅。唔會嘅，佢哋個個人都對我咁好，唔會有人蝦我嘅。咩唔會啊？佢就會。今晚黑你就知道啦。阿兄啊，兄，我聽過你今日演胡家莊，我係特登嚟捧你場噶。我都係特登嚟捧你場噶。呢啲係我心意啊！三枝花代表3個字，我愛你。哇！咁大扎花有嘅拜山咩？真係走開啊！兄啊，呢個大花籃係我特別為你挑選嘅，代表我更大嘅心意，亦祝你演出成功。多謝。你嚟做咩？我嚟咧有2個好大嘅意義，一咧我嚟祝你演出成功，二而家一切嘅誤會都搞開咗，雨過天晴啦，咁我哋應該好好商量下我哋嘅婚事啊嘛。兄，其實我亦都係嚟向你提親嘅，慶禮我一陣就叫人送嚟啊。喂，你咁係咩意思啊？聽到話要提親，你又即刻提親？我今日本來就嚟提親嘅。係咁，點解你喺我頭先講起之前你唔講啊？我想話講，你就插嘴啦。你哎呀，得啦，唔好嘈啦，我仲要演出噶，我唔得閒聽你哋嘈啊。你睇下你啊，最衰係你係激嬲我興興啊！咩你嘅興興啫？係我興興啊！咁你叫佢唔理你啊嘛，咪咁肉麻啦！興興，喂，興興。呢度有人坐㗎？好啊，坐啊。哦，唔該。冇禮貌。有啲人咧真係好笑啊！明明自己係個窮光蛋，居然仲有膽去提親嘅。有錢好叻咩？阿兄中意嘅唔係錢。你以為興興會中意你咩？唔該，你揾盆水照下你自己先啦。你要錢冇錢，要勢冇勢，要樣冇樣。你睇下我啊，風流倜儻，留學西洋，而且家底雄厚。興興當然中意我啦。咩風流倜儻，留學西洋？你最多咪個壞鬼書生。話邊個壞鬼書生啊？梗係話你啊！有香煙啊！你個劏豬佬好收聲啦！你做咩？冇做乜嘢，唔小心跣手啫嘛。唔小心？你係特登嘅。壞鬼書生小氣冇風度。你想點樣啊？想打係咪啊？我係斯文人，唔會同人打交嘅。你係斯文敗類，你睇下你啊，油頭粉面，翻去飲奶吧啦！張榮，我喺度掛住我啊！你兩個係咪嚟搞亂檔？興興啊！興興，動物園度揾啊，冇跟住你啊！阿興啊，阿興，唔好叫我黑人憎，唔好講笑啦！我係講真㗎，我真係咁黑人憎？係，你收聲啊！阿興講先啱啊！我好憎你啊，你聽唔到咩？好，既然你真係咁憎我，咁今日俾個答案我，你到底揀邊個？如果你係揀我嘅咧，我馬上就走，我再唔會纏住興興。如果你係揀佢嘅咧，咁我都會。人有悲歡離合，亦有陰晴圓缺，我會認命嘅。係啊，好人吟詩添啊！哎呀，淨係你識咩？東坡肉嘅詩我好熟噶，嚇親你咧。東坡肉同蘇東坡有咩關係啊？東坡肉發明蘇東坡咯。你發神經嘅，好嘈啊！你做乜嘢啊？我決定咗，俾我
搵到支珠釵，我就嫁俾邊個？你睇下，一個小小難題就嚇走咗佢啦。佢愛你咩？嚇！蠢人啊！人哋去搵珠釵啦。你幾時抌㗎？我頭先一轉身就抌咗啦。一轉身就抌，你早講嘛！誒，卿姐，你諗掂未啊？究竟應承邊個啫？仲未啊！佢哋兩個要我揀一個喎，真係好難啊！所以我就抌咗支珠釵落去河邊，叫佢哋兩個去搵，邊個搵到咧，我就嫁俾邊個咯。哦，卿姐，點解啲咁蠢嘅方法你都諗到出嚟㗎？呢個辦法好蠢咩？既然自己決定唔到啦，咪由個天決定咯。邊個搵到珠釵，即係同我有緣咯。咁如果支珠釵俾朱玉榮攞到，咪點啊？咁我咪同佢成親咯。佢呢個人心地善良，我哋之間亦都算有過一段情啊。卿姐，你真傻定假傻啊？今次係揀老公，唔係揀朋友啊！我哋而家唔係話佢唔好啊，佢好忠厚老實，心地善良，仲有力大無窮添。不過佢俾到嗰份生活你咩？而且嗰個朱玉榮都40幾歲啦，要講身材、樣貌、錢財、學問，邊一樣比得上喬公子啊？如果你嫁俾喬公子啊，呢一世豐衣足食，肯定唔使憂啊！係啊，卿姐，呢啲係終身大事，如果你揀錯咗啊，咁啊翻唔到轉頭噶啦。今日啲餸唔錯啊！師傅，我翻嚟啦。哦，阿榮，坐。朱玉榮，你去邊啊？我哋等你食飯啊！對唔住啊，唔該你吧。食啦，餸凍啦。二星做咩啊？好似鬥輸咗個公雞咁嘅。邊係咧？阿榮啊，係咪有咩心事啊？我知道。你又知？你點知㗎？咩事啊？今日榮大哥向卿姐提親啊，但係亦都有一個喬先生向卿姐提親喎。於是卿姐咧就抌咗支珠釵落河邊，仲話邊個揾到珠釵咧就應承嫁俾邊個。你點會知道㗎？我點解唔可以知道啊？我仲知道你大鬧戲園添啊！我今日經過戲園嘅時候，所有人啊都喺度講緊呢件事。榮大哥啊，你揾到珠釵未啊？地方咁大，珠釵又咁細，想揾邊咁容易啊？我同嗰個喬先生已經約定聽日就揾㗎啦。哇！二師兄仲肯鼓起勇氣提親啦喎！係，我哋為二師兄乾杯！好，嚟乾杯！嚟。喂，朱玉榮，哎呀，做咩啫？揾珠釵啫嘛，唔一定係嗰個姓喬嘅揾到嘅。係啊，係啊，二師啊，你放心啦，聽日我哋寶芝林所有嘅兄弟都會幫你揾，一定會揾到嘅。聽日咧，我唔打算去揾啊。好，點解啊？我想退出啊！唔係嘛？喂，你做咩要退出啊？係啊，不過係揾支珠釵啫嘛，你怕乜嘢喎？我真係好怕啊！嗰個喬先生又年輕又斯文又有錢又有學問，乜嘢都好過我。譚蘭卿跟住佢，肯定比跟住我好百倍啦。阿榮啊，你係咪中意譚蘭卿啊？我梗係中意佢啦，就係因為我中意佢，所以我更加希望佢過得好。跟住我有咩好？我一無所有。錯！你愛一個人，你就要靠你自己嘅力量去努力去奮鬥，俾啲幸福佢，而唔係靠人哋俾啲幸福佢嘅。朱玉榮，師傅講得啱，唔好諗咁多啦，食飽飯，養足氣力去揾珠釵。我哋啊，一定唔會輸俾嗰個姓喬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唔好輸俾佢啊！咁我多謝大家嘅關心啦。二師啊，我哋都係師兄弟，你客咩氣喎？食飯。食飯。多謝。食多啲啊！食多啲啊！多謝。你都食多啲啊！阿媽，你去咗揾譚蘭卿提親未啊？點樣啊？我唔知幾忙，邊有時間去啊？哎呀，你真係冇用啊！做少少嘢都拖泥帶水。
你要記住，快啲揾阿兄知道啦，知道啦，阿媽。總之咧，一得閒我去啦嚇。係。哥。啊？啲衫洗好晒啦。唔該，有冇水啊？唔該。哥啊。啊？今朝嘅事咧，我聽人講過噶啦，你唔使擔心噶。我今日裝香嘅時候都求祖先保佑你，求佢哋保佑你可以揾翻支珠釵，娶到蘭兄姐嚇。你都知道啦。蘭兄姐係好人嚟噶嘛，我梗係希望你哋可以成親，可以白頭偕老啦。哥，你唔好放棄啊！放棄咗仲可以揾到個好過佢咩？冇可能啦。美英啊，你識唔識歌姓喬㗎？我睇戲嗰陣見過呢個人，係蘭兄姐介紹嘅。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啦。如果你係想同人結婚嘅，揾邊個？梗係我老公啦。呢個腦係咪有問題㗎？亂講乜嘢啊？我去問啊，如果你係阿兄，你會揀姓喬嘅定我啊？你聽唔明嘅，我再講一次，聽清楚即係答。我已經嫁咗人㗎啦，哥啊，你仲問埋晒人哋啲咁嘅問題啊？咁就當自己未嫁人咯，答啦，答啦，一定要答，一定要答。答啊！梗係你啦。好，多謝你安慰我。我講真㗎，係真㗎，真㗎。點解我講真話嘅時，你成日都唔信人㗎？我信，我點會唔信先得㗎？不過我真係好攰啊，想換衫瞓覺。走啦，係咪想睇下換衫啊？我都好耐冇見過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出去，快啲出去啊！好嘢輪到你睇嘅咩？邊有好嘢啊？嗰啲邊坐啊？喬先生，呢啲珠釵全部係上等貨色。好啊。沖水啊，唔該啊。好啊。就係呢支，一模一樣。喬先生好眼光啊！你睇呢支珠釵嘅珍珠幾明亮啊，真係世間稀有啊！好啊，好快到啊！喂，揾唔揾到啊？揾到啊！係啊，睇清楚啲啊！喂，要快啲啊！咪俾佢搶先一步啊！快啲啊！我啲冇針㗎！我哋要為自先嘅幸福努力。我揾到珠釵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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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睇下，揾到唔係啊！喂，主啊，係我揾到先㗎。趙榮，你揾到啦？揾到啊！亂噏！你睇你支珠釵啊，上面啲珍珠毫無光澤，一睇就知假㗎啦。你睇我呢一支啊，晶瑩剔透，呢支先係真嘅。一定係你驚揾唔到珠釵，去買支假嘅翻嚟，詐啲話揾到。你咪亂講啊！我喺草叢裏邊揾到㗎。係啊，意思唔會呃人嘅。你講咩啊？唔會呃人嘅。喂，以前聽人講呢個朱玉榮足口老實，估唔到咧佢會咁樣呃人嘅。咪係咯，好在喬先生識穿咗佢啫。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好容易俾佢呃到啊！喂，你講咩啊？講咩啊？講咩啊？算啦，唔好嘈啦，走啦！哎呀，朱榮啊，走啦！呢餐係真嘅，我哋點解要走喎？唔好走！喂，好啊你，走啦，咪喺度失禮人啊！記住以後想呃人咧，都要攞啲真嘢出嚟，攞啲假嘢出嚟冇用嘅。你講多次，你再講多次啊！再講多次，嘈啦！走啦，冇啊，走啊！走啊，走啊，走！走啦！朱玉榮嗰支珠釵，只係我支釵嘅珍珠，根本就係假。咁即係話喬先生嗰支係假嘅？哎呀，假嘅又點？啲珍珠係真嘅咪得咯？係咯，好靚嘅，兄姐。係啊，兄姐，不如就將錯就錯啦。兄兄啊，我揾到呢支珠釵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我想同你講，我哋。朱玉榮，你唔好走住啊！你成日話男子漢大丈夫，行走江湖，最重要就係講信用。你話要娶我㗎，你咁樣一走了之，不負責任，咁我嫁俾邊個啊？兄兄，
你唔係話邊個揾到珠釵你就嫁邊個嘅？你點解出爾反爾㗎？我唔理係邊個揾到先，我亦都唔理支釵係真定係假。總之我中意嘅人係朱玉榮，我要嫁俾你啊！你話乜嘢話？我要嫁俾你啊！但係我怕我俾唔到幸福你喎。我嘅幸福唔係靠你俾我嘅，係要我哋兩個一齊去揾。你係咪冇信心？只要你唔撇甩我就有信心。只要你捉住我嘅心，我就唔會撇甩你啦。咁我一定會捉住你嘅心嘅。朱榮，嚟，嗰啲要着嘅衫都準備好啦嘛？準備好啦，保證唔會出醜嘅。我哋行到嗰邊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啊！走啊！多謝。哎呀，多謝晒啊！多謝晒你啊！真係好啦，我都真係開心啊！好啊！哎呀，多謝你啊！等住我啦！我等得好心急啊！今日係你嘅大喜日子啊！你能夠揾到好嘅歸宿，師傅戥你高興啊！師傅啊，我同阿興咧今日可以喺一齊，真係要多謝師傅同埋各位師兄弟啊！唔使多謝。今日你同卿姐結婚，呢個係天意啊！喂，咩天意啊？傻人有傻福啦！大師，你件事係咪話傻仔娶到好老婆咧？打你啦！喺度，咩事？你做乜嘢啊？黃師傅都嚟咗啦，點解唔請黃師傅入去坐啊？傻咗咁做咩啫？多謝你請我啊！阿嫂啊，呢啲係多謝，係啊！多謝晒喎！師傅，估唔到天不怕地不怕嘅朱玉榮都怕老婆噶。師傅，我林世榮男子漢大丈夫，點解會怕老婆咧？仲話唔怕老婆？佢頭先連唞氣都唔敢唞啊！兩隻腳都軟晒啦！師傅請坐啊！嚟，各位兄弟請坐。喂，師兄啊，你幾時變得咁怕老婆㗎？你有所不知㗎啦，今日大喜日子，我讓一讓佢，即係開始咧，睇下邊個我啊！咁邊個我啊？仲使問嘅？梗係你啦！仲有邊個啊？劉廳長嚟咗啦，快啲招呼佢啊！真係榮幸啊！朱玉榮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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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多謝廳長賞面啊！朱玉榮，你可以娶到個咁好嘅老婆，我點可以唔嚟恭喜你啊？係啊，我老婆又真係幾靚㗎！請，請坐。今日咧，多謝各位親友嚟恭賀小兒新婚，我咧先敬大家一杯。阿新，你睇下邊個嚟咗？奪真男，恭喜寶芝林所有嘅人同我同歸於盡。走開咗！冇追啦，連老天爺都唔幫佢，佢仲做得咩啊？好啦，唔好俾呢件事破壞阿榮嘅喜事啊！大家繼續啊！大家繼續，大家繼續啊！冇事，嚟，埋位。
師弟，師弟，我唔係你師弟，師弟，點解到咗今日，你仲要做埋晒呢啲事啊？如果唔係你哋寶芝林嘅人，我會搞成今日咁樣咩？呢個仇一定要報嘅。師弟啊，我執迷不悟啦！只要你肯回頭，只要肯改邪歸正嘅話，我哋可以。你唔好再講啦！我唔係你師弟，你唔使同情我。唔通你行錯路，仲要繼續錯落去咩？點解你唔重新開始，做翻個好人啊？做翻個好人，重新開始。我而家已經變成咗一個廢人啦，仲點可以做好人啊？你話我知，你話我知，我點樣做好人？你話我知啊！唔理以前發生過咩事，我哋仲係師兄弟啊！好，咁你就唔好理我，你走，你走啊，師弟，唔好理我，走，走啊！弟子恭祝師傅福源東海，壽比南山。好，大家起身，大家起身啦！多謝師傅。見到你哋而家講，師傅真係十分啊，唔係萬分高興啊！今日師傅嘅壽辰，梗係值得高興啦！師傅唔係為咗咁樣高興，咁係為咗乜嘢啊？師傅係見到你哋一個一個學有所成，而且都有自己嘅好歸宿，師傅當然高興啦。不過師傅希望以後能夠過平靜嘅生活，亦都希望天下一切太平，唔好再有任何事發生。啊，少爺，少爺，咩事啊？外面有人踢館啊！邊個咁大膽啊？師傅生日都咁嚟搗亂？歷史係不斷咁上演，好知諗想我恢復一片寧靜，都唔係咁容易。師傅啊，呢啲小事唔使驚動你老人家啦，交俾我哋做得啦。冇錯啦，殺雞焉用牛刀咧？就交俾你哋。係。邊個嘅嚟我打過嚟？我把自己藏在黑夜里，我让思念缱绻在风里，我把心情交